陶關人咧同我哋講，就係要求咧正情揭露咧係暫停嘅，佢冇要求過我哋離開花生台，佢只係要求我哋暫停，話要唞下。咁佢覺得需要唞，個台屬於佢，佢覺得我哋正情揭露何志光需要唞，曹家超不需要唞，咁佢做咗呢個決定咯。客觀就係咁啦。唔單止你要唞，阮師傅同郭兆傑同埋唐邊我都要唞，即係咁講啫。係啦，唔係，嗱，其實我真係乜都唔知，我係乜都唔知嘅。你乜都唔知㗎，總之係咪何志光事件先搞到咁先？因為我真係乜都唔知。係老實咁講係。係嘅。係有少少即係拗撬嘅。本來呢個節目即係呢個時段咧就係正情揭露嘅，我都有份做嘅。咁就即係有啲拗撬，咁就正情休息，暫時休息。我哋就揾呢個節目頂住先嘅。我諗啊，咁唔係咁，我覺得我諗下土條撚樣冇理由揾我出山㗎，屌！我覺得好唔應該咯，即係正情揭露本來係何志光同埋郭兆傑兩個做，即係而家就即係我哋兩個先加埋等於何志光，係咪咁解啊？唔好咁樣講，冇比較啦。唔係咁，你點解而家叫拆細台乜撚嘢意思先？係咯，拆細台咧就係我哋喺個即係啱啱開咗個 group 就討論過嘅。咁你好似有幾組個名太撚長喎。唔係，我個建議好簡單，我個名咧叫阻撚住晒。係阻撚住晒。係，我記得我叫講話拆細台，佢就唔好叫粗口。唔係，我叫公審中聯辦嘅係啦。跟住仲有幾個字㗎？我全球公審中聯辦。好長，好其實乜撚都冇。因為我見到人哋嗰啲法輪功咧，嗰啲 banner 咧，我覺得可以攞嚟做節目名咯。唔係冇撚所謂啦。但係黃浩明嗰度交。我就建議拆細台嘅。係。咁啊，因為即係我哋左翼或者左膠啦，喺佔領之後咧，即係嗰陣時俾人拆咗大台啦，即係大家有份㗎啦，係咪大台係咪？係。咁就咁而家點解會改拆細台？第一就即係講翻以前啲即係笑，而家諗翻啲笑料啦。仲有問題就屌唔撚係，你係講話花生台係細台，咪拆細台咯？屌！因為本來個台已經夠細啦，你仲要攞呢個節目嚟有拆人？因為本來個台已經夠細啦，你仲要攞呢個節目嚟有拆人 ？No， 我個本來意思唔係咁嘅。係咩？喺我身邊嘅人，無論唐邊可，無論阮師傅，佢哋就係喺。你冇講我喎。因為其實你一定係冇問題嘅，你冇可能係共產黨控制㗎。係咩？好，咁啊，後會唔知有冇期啦嚇。冇啊，我真係希望可以繼續做咯。另外，喂，我想講啲嘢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水哥。咁呢個節目本來係正情揭露嘅，其實而家即係今日變咗係第二個節目，我都唔係好開心嘅。係咪？即係希望大家明白咯，即係唔似呢幾個禮拜咧，好似而家你做呢個節目好似有啲古怪嘅感覺啦。我希望咧即係你同我做節目好辛苦。唔關你事。唔開心。做個新節目咧係好嘅。你都話辛苦啊屌！但問題就好似攞咗人哋個位咁樣。唔好妄自菲薄啦。你係偷我嘢，我唔接受個賊偷我嘢，唔揦得。係咯。偷咗我嘢啊嘛！唔單止你要唞，阮師傅同郭兆傑同埋唐邊我都要唞，即係咁講啫。係啦，唔係，喂，做中醫我想講一兩句說話啫 ，OK？下次你本土力量節目幾時？星期五係嘛？星期六會出街。星期六出街，喂，歡唔歡迎我過嚟做咧？歡迎，驚你請你唔到啫。喂，即係表面就俾陽嗰面我哋睇，其實咧就陰嗰面咧就係咁搞鳩自己咯。我扇你，標你同柴，多你一棟，點啊？我講嘅嘢係咁多。漏咗少少嘢。啱啱過咗新年，大家咪要同大家講新年快樂啊！新年快樂啊！呢啲係正經㗎。新年快樂，後會有期啊！